36位男士都踩同一個氹，都俾同一個前女友劉佳帶咗去買同一個小區嘅屋。有人話呢啲點能夠叫做詐騙呢？萬一以後樓價往上升呢？哦，咁呢36個老襟係唔係應該要俾翻封利是啊？劉佳啊，我都唔想用金融嘅角度去評價呢件事嘅可能性高唔高啊嚇，畢竟咧喺樓市有走下坡苗頭，成棵羅漢松咁高嘅嗰2-3年咧，都仲有人兜口兜面笑我，喂，你仲唔趁機上車？喂，呢個盤惠州郊區喎，大佬幾時輪到佢彈起啊？唔受人谷氣啊！啊！不過我哋作為男士，又真係唔應該笑呢36個兄弟傻嘅。佢哋有咩錯呢？佢哋又唔係要做啲乜嘢投資抉擇，需要盈虧自負。佢哋係正正經經拍長拖，亦都係正正經經咁樣買樓籌備結婚。喂，話時話，既然36個睇起身都係真愛，咁啊劉佳係唔係一個都唔會心喐呢？哪怕有一個佢係唔捨得落手嘅，都唔會令而家啲單身男士咁恐懼嘛。我仲睇到有啲女仔嗌阿劉佳開班授課添，因為啊自己識親嗰啲男仔啊1隻2隻都老奉話冇錢嘅。究竟係點樣做到30日戀愛就可以換佢孭30年房貸呢？如果唔係劉佳今次落手咁狠，又爆咗出嚟，呢個人與人之間嘅信任危機都唔會咁嚴重。真係唔怕同你講，近2年啊，我都見識過同樣嘅局，不過呢係男女身份調轉咗。呢啲局最恐怖嘅地方呢，就不在於有人又食又拎，太過傷人啊！最得人驚嘅係你作為旁觀者，哪怕你識破咗，你都唔能夠當下去捅穿，或者就係嗰種唔好主動介入他人因果吧。某程度上，我情願設局人可以手法更加高明一啲，做到受害者一世都識穿唔到，唔好有手尾。錢財畢竟係身外物啊，但係如果一個人稍微精神脆弱，後果真係不堪設想。係咯，一係你就做個精甩尾嘅人，一係你就內心強大到瞓一覺就唔記得咗。但係大多數人最容易做到嘅就係蠢得徹底一啲，唔係自己呃自己啊，蠢得徹底，或者真係一種可以保命嘅護甲嚟嘅。點讚啊，正能量！